Hello，大家好，終於都拍2026年嘅第一條片啦。唔知大家嘅2025年過成點呢？應該都有啲大起大落嘅，因為2025年其實係幫我哋做好多嘅大清理啦，去 prepare 我哋嚟緊會面對好多嘅轉變，可能係信念上嘅轉變啦，可能係環境嘅轉變啦，關係上嘅轉變啦，等等。咁所以我哋2026年第一條片嘅主題呢，都係會關於你變動嘅方向嘅。咁可能係你將會有啲乜嘢嘅轉變啦，你會踏上一個咩嘅旅程，宇宙話俾你聽，你將要準備接受啲乜嘢。而呢啲轉變，呢啲旅程呢，都唔係話要你夾硬嚟嘅，係一啲將會好自然就推住你發生嘅事。咁可能你一直以嚟都係比較頭腦行先嘅人啦，可能你諗嘢好理性嘅，但係今年會因為頻率嘅改變，我哋就會慢慢去翻自己嘅心，會聽翻自己嘅感受，所以呢啲轉變呢，會係由你嘅靈魂、你嘅直覺去主導嘅，亦都可能你會有好多恐懼，你唔知道將會發生咩事。咁就算你真係覺得自己未 ready 嘅都唔緊要嘅，宇宙就係想話俾你聽，你唔需要100% ready 都可以向前行。咁我哋今日呢，就係話俾你聽，你可以點樣去接受呢一啲嘅未知啦，點樣去相信自己同埋相信宇宙俾你嘅安排。咁所以今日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你哋今年將會有啲咩新嘅變動，你可以點樣去準備。準備嘅意思咧，可以係心理上或者行動上嘅。你可以做啲咩去突破自己啦？你可以點樣去同宇宙合作？你嘅靈魂、你嘅指導靈想同你講啲乜嘢？咁今次大部分嘅牌呢，其實都係我平時比較少用嘅牌嚟嘅。咁唔知點解今次就係覺得要用佢哋啦。咁今次我都係會用唔同嘅礦石去代表每一組牌嘅 energy，去俾大家揀牌嘅。咁我想你哋揀牌嘅時候呢，除咗第一眼睇到佢哋嘅外觀，我都想你哋可以去合埋眼，感受一下嗰個礦石嘅 energy 啦。問下你嘅心，呢一個礦石係咪同你有 connection？同你有冇 resonate 呢？咁我哋而家就會睇下今次係邊4種礦石。咁首先呢，會係呢一個巴基斯坦嘅海藍寶，然後會係呢一個秘魯嘅黃鐵礦，跟住巴基斯坦嘅黃泥骸骨，然後呢一個佢係嚟自內蒙古嘅綠色石榴石。咁關於礦石嘅意思呢，我哋會喺你揀完之後解牌嘅時候一齊講埋嘅。咁我而家呢，會俾10秒鐘時間大家，你可以做3個深呼吸，等自己慢落嚟，然後再去用心感受一下，你覺得邊一個礦石同你係最有感應嘅。咁我再重申一次啦，呢一個 reading 呢，係一個 timeless reading 嚟嘅。咁即係無論你幾時睇到呢一個 video， 佢都一定係會有一啲信息對你係有幫助嘅。同埋因為佢都係一個大眾占卜啦，咁所以你只需要 take 一啲你覺得對你有用嘅建議，咁就 OK 啦。咁如果你想做一啲深入啲嘅 reading 或者 healing 咧，你都可以隨時 DM 我嘅。好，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準備靜落嚟，深呼吸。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會睇下第一組牌嘅朋友啦。第一組牌係揀咗海藍寶嘅。咁海藍寶咧，佢主要係對應我哋嘅喉輪啦，
可以幫我哋清晰咁樣表達自己真實嘅感受啦，點樣可以用心去同其他人溝通啦，而且佢都可以增強我哋嘅直覺力啦，令到我哋對於自己真實嘅諗法更加清晰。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第一組牌嘅朋友，你哋嚟緊今年咧會面對一啲咩方向嘅轉變先。第一組牌嘅朋友咧，你哋今年咧係會迎嚟一啲新嘅關係 and most likely 咧係一啲愛情嘅關係，而呢個對象咧有可能係同你之前曾經寫落嘅所有條件咧都係好唔一樣嘅，但係佢有機會就係你嗰個靈魂伴侶。當你同佢相處落嘅時候咧，你係會發現原來你哋真係好多方面好夾啊！可能係精神層面啊，或者係心靈上咧，你哋都會有好多覺得好夾啊，或者大家好同步咁樣嘅位。佢係會令到你打開你嘅心，可以去重新接受同埋去付出你嘅愛，亦都係一個令你好感受到愛嘅對象。可能你自己咧一直都 set 咗好多 limit 俾自己喺關於揾對象方面，但係而家宇宙係想話俾你聽，你唔一定係要跟足晒你所想嘅呢一啲條件去揾呢一個對象，你都可以試下去接受宇宙為你訂立嘅呢一啲條件而派出嚟嘅呢一個對象，試下去同呢一個人去體驗一下，究竟真正嘅愛係點樣？究竟乜嘢先至係愛呢？可能你就會發現原來戀愛係咁樣噶，原來俾一個人愛係咁樣噶，原來愛一個人係咁樣嘅。同埋可能喺愛情方面咧，你都 set 咗好多 rules 俾自己啦，但係其實你都要去諗下，或者要去衡量一下，究竟你真正想喺呢啲愛入面或者呢啲關係入面獲得嘅係乜嘢呢？當你曾經依照你呢一啲條件去揾對象嘅時候，你過往嘅感情關係俾唔俾到你所需要嘅嘢你先？你可以嘗試去 open mind 啲咁樣去接觸下一啲未必符合晒你所有呢啲條件嘅一啲對象，你或者係會有驚喜嘅，因為其實呢一個新關係佢嘅機率呢係好大嘅，不過係好睇你自己究竟 ready 未，好睇你自己接唔接受到，佢可能有某一啲條件係唔吻合你嗰個 list 嘅，但係你哋精神層面上嘅交流係十分之和諧同埋十分之親密嘅。咁如果你已經係一個有對象嘅人，或者你已經係有另一半嘅人，你哋嘅關係喺今年咧都可能係會有所改變嘅。可能係佢本身有好多嘢你係睇唔順眼嘅，但係你會慢慢地發現，可能大家嘅心境都有唔同，大家嘅心境都轉變咗，然後你同佢係感覺上會契合好多，而你亦都可能冇再咁執着話想佢再去改變啲乜嘢。可能你哋靈性上咧，大家都有一啲功課係做咗，或者係一啲 awakening， 而令到你哋嘅關係更加和諧。甚至乎可能係多咗一啲心靈上嘅交流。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你可以為呢一啲轉變咧做啲乜嘢嘅準備。你需要訂立一啲實際啲嘅行動去俾自己，等你可以將你嘅 power 攞翻嚟。可能你有好多諗法咧，好唔落地啊，成日都淨係得個諗字，同埋你就係好似有一啲無形嘅嘢拉扯住你，綁住咗你喺呢個原地度走唔到出去咁。你係需要主動去掌握翻自己嘅力量，然後再行出呢一個框框。你要訂立一啲實際啲、實在啲嘅目標俾自己。譬如你可能有啲計劃，你係覺得我嚟緊呢一個月我一定係要咁，或者我嚟緊呢幾個月內我要完成呢一樣嘢嘅，咁你就一定要逼自己去完成。而嗰種逼呢，唔係話我齋諗啦，我齋諗點樣逼自己。你要有一啲好實際嘅 step by step 咁樣嘅嘢，或者 to do list 咁樣嘅嘢，去令自己可以實行呢一步，或者去行到去呢一個目標，呢一個目的地。當你好踏實咁樣去行每一步，直到你去到你嘅目的地嘅時候呢，其實你就係去攞翻你自己嘅 power， 你去感受翻你心入面嗰種好滿足嘅感覺，
然後你就可以慢慢睇清楚，究竟你真正想要嘅係一啲點樣嘅生活，點樣嘅感覺，點樣嘅關係。如果你永遠都係處於一個飄下，唔知自己應該點樣做嘅呢一個狀態嘅時候呢，你喺感情上呢，其實都會係一樣嘅，因為我哋嘅內在係會反映喺我哋嘅外在噶嘛。咁所以首先你係一定要腳踏實地咗先，你要落翻個地，踩實翻個地，你要知道自己一步一步係要點樣行，而唔好因為我唔知應該點做喎，我就喺度拖啦，我就喺度等啦，點樣都好，就算一小步都好，你都要行咗嗰一步先。當你開始咗踏出嗰一小步之後，你自然就會知道你再下一步係要點樣行。而我哋就係可以透過呢一啲咁樣嘅一步一步，去令自己有翻力量，去將個重心擺翻喺自己身上。你有好多諗法，但係如果你一日唔落實去行動嘅話，其實你永遠就係原地踏步，然後你就可能成日都會覺得自己好冇用啊，呢樣又做唔到，嗰樣又做唔成。咁當你處於呢個狀態嘅時候，你又點會可以遇到嗰個宇宙想派俾你可能係99分嘅對象？咁我哋留翻1分嘅進步空間俾佢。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你點樣可以去突破呢一個境地。你係要去做一啲好大嘅轉變，係你自己要去轉變，你自己要去改變自己。可能係你擇偶條件方面一啲信念上嘅轉變啦，或者係你日常生活習慣，或者係你工作上你嘅一啲諗法，或者你嘅一啲行為，你可能都要去作出改變，就係要去做一啲同你以往唔同，你冇做過嘅嘢。係好似你要掉晒一啲你以前曾經學過嘅嘢，或者你曾經相信嘅嘢，然後你要去重新學習一啲新嘅信念，或者新嘅習慣，或者去行一條新嘅路。你係要靠呢一啲嘅轉變咧，去提升自己嘅頻率，而你亦都可以多啲去冥想啦，去多啲同自己嘅內在對話。因為其實我哋嘅內在智慧咧係對我哋好有幫助嘅，但係我哋係一定要識得靜落嚟，我哋要去同自己嘅內在連結。冥想嘅時候咧就係最容易做到呢樣嘢嘅。你可以喺冥想嘅時候，就算你覺得係自言自語都好，試下多啲問自己內心嘅一啲問題。你可以將呢一啲對話視為你同你靈魂嘅對話，而透過呢一啲對話咧，你係可以得到好多 insight 嘅。你可能會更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你可能會知道自己嘅創傷來源啦，知道自己嘅壓力來源啦。因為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嘅擇偶條件啦，都係嚟自於我哋嘅創傷來源嘅。咁當你可能 find out 咗呢一啲嘅背景故事或者呢一啲嘅來源之後咧，咁你反而係會更加清楚，哦，原來我一直想要嘅唔係 B 啊，我以為自己想要 B， 但係其實原來我想要嘅係 A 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透過呢一啲同內在嘅、同靈魂嘅自我對話，去深入挖掘呢一啲嘅信念究竟係點樣嚟嘅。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你嘅指導靈同埋你嘅靈魂想同你講啲乜嘢。可能你成日都會有一啲咧，令到你不停諗、不停諗、不停諗嘅諗法，甚至乎係一啲人，然後你會嘗試去控制你對呢一件事嘅 outcome 啦，或者你對呢一個人，你想你哋有咩 outcome 啦，甚至乎你係會成日提起呢個人事物嘅。你可能同你啲 friend 又成日講啦，你可能同一啲三唔識七嘅人你都會講嘅。但係其實呢一種不停諗、不停講嘅呢一個行為啦，佢係一種保護你嘅一個方法嚟嘅，係你個 ego、你嘅大腦嘗試去用呢一個方法去保護你。因為我哋對於熟悉嘅人事物呢係感覺最 safe 嘅，而你個腦呢就係想你維持喺呢一個最安全嘅狀態，所以佢就會令到你不斷諗、不斷提起。咁我哋呢其實係要去深入挖掘一下，究竟佢係想保護你 from 啲乜嘢呢？點解佢覺得要保護你呢？同埋點解你會想去控制呢啲 outcome 呢？咁有一啲小練習呢，其實你個 spirit 係想你去試下做嘅。你可以嘗試合埋雙眼，靜心落嚟，然後你再去諗呢一個成日令到你不斷諗起或者不斷提起嘅人事物或者信念。你覺得你身體邊一個部位係最有感覺？試下將你嘅手放喺嗰個位置，然後你去感受一下，問下佢有啲咩 message 佢想話俾你聽，或者有啲咩畫面佢係想俾你睇嘅。
甚至乎你可以做一啲 journaling 啦，你可以寫出嚟啦，你可以問自己問題啦。我感覺係你哋有好多一啲自我對話嘅練習要做，所以頭先揀嘅海藍堡係 for 一啲清晰嘅同埋真實嘅 communication 嘅。呢啲溝通唔一定係同其他人嘅溝通，亦都可以同你內在嘅溝通，同你靈魂嘅溝通，同你高我嘅溝通。而呢啲內在溝通呢，你係可以透過冥想啦，同埋透過一啲書寫嘅練習去做嘅。咁如果本身你自己都有海藍堡呢，你係可以拎住佢嚟做。同埋記得就係要識得落地，要識得點樣可以將你嘅目標用一啲實際嘅行動去達成，就算只係一小步都係好有用嘅。咁如果咧你係想做一啲深入啲嘅 reading 嘅話咧，歡迎大家 DM 我嘅。咁第一組牌嘅朋友，今日嘅 reading 就差唔多啦，大家加油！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第二組牌嘅朋友啦。第二組牌咧係黃鐵礦。咁黃鐵礦咧，佢係通常咧啲人就話係for財運啦、招財啦。咁其實咧佢都係 for 一啲豐盛啦，未必一定係關於錢事嘅，可能係一啲你嘅夢想啦，你想達成嘅一啲目標啦。同埋咧，佢都係對應我哋嘅太陽神經叢啦，即係可能係我哋嘅創意啦，同埋係處理一啲情緒上嘅創傷嘅。咁佢亦都係可以為我哋帶嚟一啲安全感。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第二組牌嘅朋友，你哋嚟緊咧係可能會面對一啲乜嘢方向嘅轉變嘅。第二組牌嘅朋友咧，你哋今年嘅轉變咧比較會係圍繞住 family 啦，同埋關於 home 嘅呢一啲課題嘅。可能咧你會對 home 呢樣嘢咧，或者對 family 呢樣嘢咧，你會有一啲新嘅睇法。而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咧，或者佢哋對你嘅支持咧，都會迎嚟一啲新嘅轉變。可能你會同佢哋感覺更加親密啦，或者同佢哋嘅連結會多咗啦，亦都有可能係你會開始識得同佢哋 say no 啦，識得喺你同佢哋之間 set 一個 boundary 啦，而且有一啲家族信念嘅嘢咧，你係需要做 healing 或者清理嘅。咁除咗係一啲同我哋有血緣關係嘅一啲 family 之外咧，你亦都係可以嘗試去揾下喺你身邊有冇一啲同你冇血緣關係，但係你係會好感受到佢哋嘅愛啦，佢哋嘅支持啦，呢一啲咧可能係你喺呢個地球上面你嘅靈魂家族嘅人嚟嘅。而佢哋對於你嘅生活上、你嘅精神上咧，都係好幫助到你嘅。所以今年咧，你係會好大機會遇到一啲我哋叫可能係貴人啦，一啲令到你好 feel love 啦，覺得好 supportive 嘅人。而你對於家呢一個詮釋咧，亦都係會有一個唔一樣嘅睇法，甚至乎係你會有一個新嘅屋企，一個新嘅空間，一個環境，去令你覺得自己係好有安全感、好安穩嘅。你會揾翻嗰一種 home 嘅感覺。咁頭先所講話，你同屋企人可能會有翻一個 boundary 嘅呢一個 point 呢，唔係話你同佢哋關係差咗，而係你哋嘅關係會更加健康。可能以前你哋嘅連結係比較密嘅，見面可能比較多嘅，但係如果你覺得佢哋係 drain 緊你啲 energy 嘅話呢，咁你就係時候可以畫翻一條清晰嘅界線俾佢哋同埋俾你自己。而呢個界線亦都有機會係令到你哋感情上更加親密都未定嘅，因為照牌睇咧，其實嗰個 bonding 咧係 positive 嘅，所以就算你話我可能要去劃界線啊，或者要定翻規矩咁樣啦，都對你哋嚟講咧係好事嚟嘅。同埋可能有啲朋友咧一路以嚟會覺得自己好漂泊啊，冇一個真正嘅屋企啊咁樣。咁今年咧你都係會有機會可以去感受翻有自己嘅屋企係一個咩嘅感覺。而呢一個屋企咧未必可能係一個實體嘅屋企嘅，可能係你嘅靈魂對於你呢一個身體 finally 感覺係 safe 嘅。
你感覺係我終於都翻嚟我嘅身體啦咁樣。因為啲人成日講話你喺邊，你嘅屋企就喺邊。咁呢樣嘢其實好抽象嘅。其實所講嘅可能就係你終於都對你身處嘅環境，你身處嘅呢一個 body 入面，你係 feel comfortable 嘅，你係 feel safe 嘅。呢一個就已經係嗰個 home 嘅感覺。而當你 feel safe、feel comfortable 嘅時候，你先可以去創造你想要嘅生活，你想要嘅一切。咁我哋而家睇下咧，你可以點樣去為呢一啲轉變做準備？可能咧，你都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啦。你係將會遇到好多需要你去處理、需要你去解決嘅事。可能係一啲實際上一啲好地嘅嘢，一啲你真係需要去行動嘅嘢，又或者係一啲你內在嘅 conflict， 一啲你自己同自己打交嘅嘢，同埋你會需要做好多選擇咯，同埋你可能都要 expect 係呢啲 set boundary 嘅過程，或者係做 healing 嘅過程呢，你係會遇到一啲人對你變得冷漠啊，或者同你好似開始有距離感啊咁樣。咁你都要知道，其實每一個嘅轉變都會有佢嘅過渡期嘅，甚至乎係會出現好多 conflicts 啦，好多爭吵啦。咁但係你就要記住，其實你係有責任去選擇你想要啲乜嘢嘅生活，你有責任去選擇你嘅生命入面需要留低啲乜嘢人，需要篩走啲乜嘢人。而當你選擇咗嘅時候，你就唔好再去諗呢一啲選擇究竟啱定係錯呢？我咁樣揀完之後，我會唔會後悔呢？或者我咁樣做完之後，我會唔會後悔呢？咁樣諗係冇意思嘅，因為你當下做嘅選擇其實就係對你最好嘅選擇。當你每做一個決定嘅時候，其實你嘅高我都係睇住嘅。而喺佢哋嘅眼中根本係冇啱或者錯，只係有你當下最需要做啲乜嘢。咁你只需要去衡量一下，究竟乜嘢係對你更加重要呢？ For example， 你嘅 inner peace 啊，定係一啲比較物質上嘅嘢啊？咁你自己可以去 prioritize 同埋你去做選擇咯。咁呢個世界其實所有嘢都係講求平衡嘅，咁所以你自己就要去衡量，你要去判斷啦。咁呢個其實就係你嘅責任啦。聽多啲你心入面嘅聲音啦，嘗試一下用多啲你嘅直覺，用你嘅心去做呢啲選擇。你嘅心會話俾你知，你究竟真正想要嘅或者你想做嘅決定係乜嘢。每一次當你做選擇或者做決定嘅時候，你都問下個心，其實我係想要啲乜嘢呢？我係想點樣做？我係想點樣揀？乜嘢嘅選擇先至會令到我開心？當我哋學識聽多啲我哋內心嘅真實聲音之後呢，你就會越嚟越清晰，究竟你前面係要點樣行，你要點樣做。相信呢一啲內在嘅聲音，同埋相信宇宙為你嘅安排。咁我哋而家呢，就睇下你可以點樣去突破呢一啲嘅 challenge。你可能咧要去開始學習，當你有需要嘅時候，要識得揾其他人幫手。每個人都有佢哋專長嘅嘢嘅，而就算佢哋可能真係唔 good at 嗰樣嘢，但係佢哋都一樣係願意去幫你嘅，因為呢一個都係一種愛嘅流動。你俾人幫你，其實就係你允許愛進入你嘅生命入面。所以當你真係有需要嘅時候，你都可以試下去向你身邊嘅人或者你嘅親人呢去 ask for help 啦。你可以俾佢哋去幫你，咁樣反而你仲可能可以更快完成你嘅目標。因為我感覺呢，你係好需要有人喺身邊 support 你嘅。所以頭先所講話 family 啦，就算係 soul family 啦，即係一啲你嘅靈魂家族啦，或者係一啲你覺得仲係 strangers 嘅人，佢哋都有機會係成為你嘅貴人㗎嘛。你就係好需要呢一啲身邊嘅 support 嘅。而假設你真係覺得身邊冇人幫到你啦，你都可以去揾你嘅高我啊，你都可以問翻你自己嘅心啊，你可以去向佢哋求取幫助嘅。所以多啲冥想啦，當你覺得好 lost 嘅時候，你就可以去冥想啦，等自己可以沉澱落嚟，靜一靜先，去同自己嘅心連結翻。因為可能一直以嚟呢，你都係覺得所有嘢都要好獨立啦，我係要靠自己嘅，唔中意麻煩人嘅。
但係其實你又好渴望有人喺身邊 support 你喎。咁你首先你係要允許呢樣嘢發生先得㗎嘛。而呢一個允許呢件事發生嘅出口呢，就係喺你個口度啦。就係當你有需要嘅時候，你要識得去 ask for help。其實你身邊嘅人呢，係 most likely 都會好樂意去幫你嘅，因為你都係一個不乏貴人嘅一個體質。但係你唔放開自己去接受呢啲幫助，你咪成日覺得自己係孤軍作戰咯，你就會去到邊都好似好有距離感啦，去到邊都係好孤獨咁。另外就係咧，當你覺得好 overwhelmed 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去休息嘅，你係可以俾自己唞嘅，而你亦都需要呢樣嘢嘅。而當我哋停低嘅時候咧，你先更加容易去睇清楚自己嘅心，你先更加容易去聽到自己嘅心聲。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你嘅指導靈同埋你嘅靈魂有啲咩想同你講。其實你嘅 spirit 咧一直都已經係想幫你清理一啲你唔再需要嘅人事物，所以透過呢一啲不斷選擇嘅 process 咧，佢亦都係同你做緊一啲斷捨離嘅。因為你需要嘅係 love and peace， 你要放低呢一啲你唔再適合嘅嘢，你先可以得到呢啲 love and peace 嘅。咁你要 let go 嘅，你要斷捨離嘅，唔係一定係關於同你有血緣關係嘅親人，亦都有一啲可能係你一直覺得好親密嘅朋友，可能大家都已經改變咗啦，大家都唔係以前嘅自己啦。人生唔同嘅階段呢，自然其實都會出現一啲唔同嘅人去同我哋一齊行嘅，而未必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永遠陪喺自己身邊。咁我哋就係要學識去接受呢樣嘢啦，因為我哋身邊嘅人，我哋身邊嘅能量，要慢慢越純粹，我哋先可以越感受到嗰一種平安，嗰一種愛。同埋你嘅指導靈就想同你講，你要放低嗰種我所有嘅選擇都一定係要啱嘅選擇，我做嘅所有決定我都要 make sure 自己係冇錯嘅。佢就係話冇啱定錯嘅，只有你個心想點樣揀。因為我哋嚟呢個地球要體驗嘅從來都係關於自己嘅，基於 love and peace 呢個原則，我哋嘅靈魂係想體驗啲乜嘢。咁其實黃鐵礦咧，佢都係可以去幫我哋 release 一啲情緒上嘅創傷啦，同埋一啲恐懼啦。可能我哋做選擇嘅時候，我哋會有好多擔憂、好多恐懼。咁黃鐵礦咧都係可以幫我哋個人可以 ground 啲嘅，可以釋放呢啲恐懼，令到我哋有返多啲安全感。而呢啲安全感咧，先至係可以令到我哋創造我哋想要嘅生活嘅一啲能量。咁所以如果你哋都有黃鐵礦喺身邊嘅，你哋都可以多啲拎佢嚟冥想嘅。咁第二組牌嘅朋友今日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你係想揾我做一啲深入啲嘅 reading 嘅話呢，歡迎大家 DM 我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好，咁我哋而家睇下第三組牌嘅朋友啦。第三組牌嘅朋友呢係呢個黃泥骸骨水晶。咁黃泥骸骨咧，其實佢唔 exactly 係真係同骸骨有關嘅，只不過係一個譯名嚟嘅啫。咁佢主要嘅作用咧，其實係可以幫我哋去穿梭一啲唔同嘅維度，去做一啲可能同前世有關嘅 healing 啦。亦都係可以幫我哋連結我哋嘅高我啦，一啲 higher spirit 啦，同埋佢對於幫我哋做一啲管道嘅清理咧，都係好有用嘅。管道嘅清理咧，就唔係講緊可能一啲 physical 嘅管道啦，係一啲我哋接收信息嘅管道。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第三組牌嘅朋友，你哋今年咧係會面對一啲乜嘢方向嘅轉變先？第三組牌嘅朋友呢，我感覺你哋都係比較理性嘅一類人嚟嘅，同埋你哋係嗰種有話直說嗰啲呢，覺得咁樣先至係真，咁樣先係對人好，同埋可能會係覺得我都係講真話啫，我就係好睇唔起嗰啲好虛偽，成日要喺度修飾自己講嘅嘢嘅人。同埋你哋呢係可能比較少去 show 自己嘅 emotions 同埋 feelings 嘅，因為可能對你哋嚟講呢 emotions 同 feelings 呢係一啲唔實際嘅嘢，你就係唔要轉彎抹角，而你亦都可能會比較少去 care 對方嘅感受，或者你講嘅呢啲説話會唔會傷害到對方啊咁樣。咁今年呢，其實你哋都係會
迎嚟一啲契機，令到你覺得原來其實我唔係每一次都需要咁直接嘅喎，原來自己係有感受嘅喎。你係比較會克制住自己情緒嘅人嚟嘅，而呢樣嘢呢，應該係同你嘅 shadow 有關嘅，係一啲可能你曾經嘅創傷啦，令到你冇好好咁去接受自己嘅情緒啦，冇去面對自己嘅情緒。而當你對自己係咁嘅時候，你對於人哋表達情緒嘅時候呢，你可能都會有同樣嘅睇法。你可能會覺得嗰個人咧感情用事啊，你覺得佢咁樣其實係冇意思嘅，幫唔到件事嘅。咁有啲人咧，可能就會覺得你好不近人情啦，覺得你過分理性啦。咁宇宙咧，其實係想你開始慢慢去接受自己，去 open 自己，話俾自己聽，我係可以有情緒嘅，我係可以表達情緒嘅。情緒唔係 useless 嘅，情緒係俾你更加去了解自己，可以令到你同身邊嘅人更加親密。頭先我話你會有咁樣嘅性格或者有咁嘅行為，可能係因為過去嘅一啲創傷啦，而呢一啲創傷呢，有機會係嚟自你嘅童年啦，甚至你成長之後嘅一啲經歷呢，都係會令到你產生呢一啲行為嘅。而除咗今世嘅呢一啲創傷之外呢，亦都係有機會因為你嘅一啲前世嘅記憶或者前世嘅創傷，令到你覺得情緒係冇用嘅，令到你唔敢去接受自己嘅情緒，或者接受自己有軟弱有脆弱嘅一面。你就係乜嘢都係覺得應該係頭腦行先嘅，每樣嘢都係好 rigid 嘅，好清晰嘅。而家宇宙就係要話俾你聽，你係時候要去改變啦，因為咧呢一個用頭腦行先嘅 journey 咧要完結啦。呢張牌咧佢係對應我哋嘅頂輪啦，而呢一個骸骨水晶咧其實都係對應我哋嘅頂輪嘅，而佢亦都可以係 symbolize我哋已經 go through 晒我哋需要 go through 嘅每一個 stage 每一個 journey 啦。而家係時候咧去到最高點啦，我哋要將呢一啲 cycle 啦或者呢一啲 karma 啦去完結咗佢啦。咁所以係時候咧，你都可以去揾翻自己嘅情緒出嚟，去同佢哋相處下，了解下，俾自己有情緒出現，亦都接受人哋嘅情緒。同埋呢張牌就講 flexible 啦，就係話俾你聽，你唔需要樣樣嘢都一定要好 rigid，一定係要好直接，一就一，二就二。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嘢都係可以有唔同嘅對應方法啦，每個人都可以有佢哋自己嘅一套，而你亦都可能要學習去接受，其實路係有好多條嘅，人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嘅，你要講嘅說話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去表達嘅。咁可能第三組牌嘅朋友呢，你哋要做多啲嘅外在功課呢，就係要去揾出自己點解壓抑情緒嘅原因啦，學識點樣去釋放自己嘅情緒，點樣去同自己嘅情緒共處，同埋唔係每一樣嘅決定，每一步路都要用你嘅頭腦去決定，學習下用你嘅心去決定，學習下聆聽自己心入面嘅聲音，放低你個腦話俾你聽，你應該要點樣。當你學識點樣去更加 flexible 嘅時候，其實你嘅 flow， 你嘅路都會順暢好多。同埋你會發現一個不一樣嘅世界，呢一個係屬於你嘅一個蛻變嘅過程，可能係有一啲限制性嘅信念，令到你壓抑自己嘅情緒，甚至乎你拒絕自己有負面嘅情緒。咁我建議你都可以去試下用書寫啦、journaling 啦，去嘗試去探索一下，究竟點解你要咁抗拒自己嘅情緒，或者你要咁抗拒自己用感受行先。而有時可能你一有情緒嚟到嘅時候咧，你反而係會覺得好 overwhelm 啊，你唔識得處理，所以你唯有撳低佢，拒絕佢嘅到嚟。因為每個人都有情緒嘅，你都會有情緒，你唔係冇啊，只不過係你唔俾佢出現咯。但係可能當呢啲情緒一出現嘅時候，對你嘅影響反而係最激烈。而呢一種激烈咧，係經過你嘅壓抑之後咧，可能佢會喺其他方面度抒發出嚟㗎。最常見嘅就係身體上嘅層面啦，可能係關皮膚嘅事啦，或者係同心輪有關嘅嘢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咧，你可以點樣去為呢一啲轉變做準備先。
情緒係你嘅好朋友，每一樣嘢太多或者太少咧都係唔 work 嘅，所以你都要去學習揾一個平衡。你唔可以100% 完全靠頭腦去做決定。如果你唔聽自己內心真正嘅聲音嘅話咧，都係唔 work 嘅。呢兩個啦，都係講緊一啲男女性能量嘅平衡。我哋要學習點樣同情緒相處，無論好定唔好，佢都係屬於你嘅一部分。你都要接受自己有咁樣嘅面向，每個人都有咁樣嘅面向。你要有嗰個 balance 咧，先會可以成為一個完整嘅你。學習去聆聽自己嘅直覺，相信自己嘅直覺，學習去同你嘅心去溝通，聽你嘅心究竟想講啲乜嘢，點樣可以表達你需要表達嘅嘢嘅時候，都同時會兼顧到對方嘅感受呢？係咪有啲說話可以用一啲大家都舒服、大家都開心嘅方法去講去表達呢？呢一樣嘢唔單止係 for 人哋嘅 benefit 嘅，亦都係 for 你自己呢，學習去做一個 soft 啲嘅人。呢個其實都係滋養緊你自己同埋你嘅靈魂嘅。所有嘢都係講陰陽平衡嘅，有硬就有軟，有軟都要有硬。點樣可以去同理多啲對方嘅感受呢？同埋你都要相信自己真實嘅情緒同感覺。其實你可以 take care 到對方嘅情緒，都係一種成熟嘅表現嚟嘅，亦都係一種智慧嘅表現。如果你係要做一個 leader 嘅角色呢，你識得同理對方呢係好重要嘅，唔係話你壓抑你嘅情緒就係代表你成熟，而係當你情緒出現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同佢共處，你識得點樣去面對佢，咁樣先至係叫做成熟。咁我哋而家睇下你有啲乜嘢係可以去突破嘅。好多女性能量嘅牌啊，係你哋而家目前最需要嘅 energy 咯。其實女性能量係啲咩呢？係滋養自己啦，滋養人哋啦，接受自己嘅情緒啦 ，flexible 啦，同理心啦，識得以柔制剛啦。有時可能你哋咧都唔係話刻意去忽略人哋嘅情緒，有時可能係你根本冇為意人哋有呢啲情緒，你對於呢方面咧唔係一啲特別細心嘅人，又或者你為咗要表達自己想表達嘅嘢，你會刻意去忽略對方嘅情緒，因為你覺得我只要表達到我想表達嘅嘢就 OK 啦，我唔需要理人哋點諗。冇錯嘅，你係應該要表達自己要表達嘅嘢嘅，但係你表達呢啲嘢嘅時候，你嘅出發點係乜嘢呢？你可唔可以更加有智慧地去表達你想表達嘅嘢，而又唔會令大家覺得有 hard feeling 嘅？同埋你要允許自己真實嘅感受出現，你想表達嘅係咪你真心想表達嘅嘢呢？你有冇同人表達你真正想講嘅，或者你真正嘅感受係點樣呢？你可以試下多啲去表達自己嘅感受，人哋唔會覺得喂，你講咗自己嘅感受出嚟，你講咗自己嘅情緒出嚟，就會覺得你係一個弱者。好多時一啲親密啲嘅關係呢，都係透過表達自己嘅軟弱去建立出嚟嘅。你要做嘅唔係一個需要頭腦行先嘅你，唔係一個好理性嘅你，你要做嘅係一個真實嘅你，一個有感受嘅你，有情緒嘅你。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你嘅指導靈同你嘅靈魂想同你講啲乜嘢。你嘅指導靈想話俾你聽，想你放低對錯，唔係所有嘢都係絕對啱或者絕對錯嘅。可能當你出現一啲 conflict 嘅時候，你就會好想去講你自己認為啱嗰一套，同埋可能當你見到人哋錯嘅時候，你就會好想話俾人哋聽，你咁樣做係錯嘅，咁樣係唔好嘅。咁 Mother Mary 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好包容嘅人，好母親，好女性能量嘅人，又係女性能量啦，嘟嘟嘟嘟嘟嘟嘟，係好多女性能量嘅。你可以學習去包容其他人，無論嗰個人你覺得佢係咪錯嘅，你學習去包容佢嘅決定。因為當你好堅持、好執着想要去 prove 你嗰個你覺得啱嘅位嘅時候呢，其實都會令到你自己好唔開心。你可以 let go of 呢樣嘢，你可以去原諒佢哋。我覺得咧，可能你哋咧係有一啲同母親之間嘅一啲關係或者創傷需要去療癒嘅。如果情緒嚟到嘅時候，你好不知所措，你好 overwhelm， 你可以停落嚟去感受一下呢啲情緒，由得佢哋喺度，唔需要夾硬趕佢哋走或者壓抑住佢哋，同佢哋共處一陣，1分鐘又好，2分鐘又好，感受一下呢啲情緒。
令到你身體邊一個部位有感覺 ，feel 下佢哋，問下你嘅身體有咩 message 想話俾你聽。放低你想控制人哋嘅選擇嘅呢一個 mindset， 你而家係要學習用你自己嘅 own way 去創造你嘅 happiness， 你嘅 love and peace。呢樣嘢係唔需要關其他人事嘅。當你識得平衡自己嘅女性能量嘅時候，你可能就已經會得到呢一樣嘢。所以允許自己有情緒，允許人哋都有情緒，包容對方嘅選擇，學習呢個世界每個人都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嘅，學習聆聽自己心入面嘅聲音，試下去訓練一下自己嘅直覺。如果有需要咧，就去做一啲 healing 啦。咁如果你想揾我做一啲深入啲嘅 reading 咧，就歡迎大家可以 DM 我嘅。咁第三組牌嘅朋友今日就差唔多啦。如果你覺得呢啲 message 對你有幫助嘅話咧，歡迎你 subscribe 啦、comment 啦同埋 like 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第四組牌嘅朋友啦。第四組牌咧就係呢一個綠色嘅石榴石。咁咧佢係比較深色嘅，可能要喺燈光底下睇咧先會睇到佢係墨綠色嘅。咁佢係對應我哋嘅心輪啦，可以為我哋做好多情緒上嘅療愈啦。佢亦都係咧可以去為我哋做一啲祖先嘅療愈嘅。即係可能如果你覺得你係有一啲家族性嘅 pattern，可能都不斷重複發生喺你或者你嘅親戚、你嘅長輩身上嘅，咁可能就係有一啲家族性嘅療愈需要去處理啦。同埋咧，佢係將你外放咗出去嘅能量咧，都幫你收翻去你自己身上嘅，令到你可以有翻自己嘅力量啦，同埋可以幫你聚集翻一啲靈魂碎片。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第四組牌嘅朋友，你哋今年咧係會面對一啲咩方向嘅轉變先？第四組牌嘅朋友呢，你哋好似有好多規範俾自己啦，同埋有好多限制住自己嘅信念呢，令到你發揮唔到你嘅所長。就算可能你已經係學到好多 skills 啊，已經有好多技能喺你嘅手上啦，但係可能因為你對自己嘅信心唔夠啦，又或者係太介意別人嘅睇法呢，都令到你唔係好運用到你嘅專長。你好多時呢，好容易就會因為外界嘅一啲聲音呢，就開始懷疑自己、批判自己，又驚自己會唔會係做得唔夠好啊，又覺得自己會唔會係能力有問題啊。就算明明可能你係好 enjoy 做嗰樣嘢，但係你都會好容易因為一啲 comments 你就會即刻好動搖，同埋可能係你比較少或者唔係好識得去點樣同人合作去完成一件事，或者去達到你嘅目的。但係當你自己一個去做嘅時候，你有可能會好多盲點你係睇唔到，然後得出嚟個結果又未必係你預期中咁好喎，咁你就會更加對自己冇信心啦。咁可能咁樣呢，就會導致你就算有一啲新嘅諗法，你都唔敢去行動，因為你好多嘢顧慮，好多嘢擔憂。咁但係嚟緊今年呢，其實你係要學習點樣去 enjoy 呢一啲就算你覺得係 fail 嘅 moment。當你識得去 embrace 呢啲一切發生嘅過程啦，呢啲結果啦，你就越嚟越感受到你去實行呢啲事嗰陣嘅樂趣。無論個結果喺你或者其他人眼中係好定唔好，你只需要 enjoy 你去推行呢樣嘢嘅嗰個過程。你當係玩一個遊戲咯，輸咗唔會死嘅，冇乜大不了嘅，咪再嚟過咯。最重要係你玩得開心，同埋其實可能呢，今年呢，你都會遇到有一啲事情呢，係會不斷推動你要去實行一啲你諗咗好耐嘅嘢，其實係 for 你今年去 build 一個好 strong 嘅 foundation，for 你之後可以繼續去 run 你想 run 嘅嘢，可能係一啲新嘅 idea 啦，一啲 project 啦，咁所以你更加要識得放低呢一啲對錯，放低呢一啲批判嘅聲音，無論係你自己俾自己嘅，或者係外界俾你嘅，唔好俾呢啲嘢去綁住自己，令自己行唔到向前。
因為最重要係你 enjoy 個過程，咁就足夠啦。你可以將你嘅眼光放遠啲，你可以將你嘅想像力都放大啲。你而家做嘅所有嘢其實都係放你 get ready 去，第時你可以做到更多嘅嘢 ，reach 到更多嘅人。或者唔好講到咁偉大嘅一樣嘢啦。而家呢個 stage， 無論你做呢樣嘢成唔成功，其實都係 for 你去準備你嘅下一步。只要你係 enjoy 嗰個過程嘅，你成件事係做得開心嘅話，無論個 outcome 係點，都冇話好定唔好，成功或者 fail 嘅。所以今年對你嚟講最大嘅轉變呢，就有機會係你終於都要去推行去。實踐一啲你一直都好想去做嘅目標或者一啲 project 啦。咁我哋睇下你可以點樣去為呢啲轉變做準備先。其實你已經好 ready 去行出呢個第一步噶啦。你要諗，當你真係去行呢一步嘅時候，當你真係推出呢樣嘢嘅時候，其實你已經係圓滿咗你要做嘅嘢，已經係一個 achievement。可能當中都會有啲你自己覺得做得唔好嘅地方啦，但係可能你就係要去接受，唔係每一樣嘢你都需要做到好完美，當中一定係會有好同唔好嘅地方，唔會係每一個方面你都一定係做到100分嘅。同埋你都要諗清楚，究竟你做呢一樣嘢最主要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呢？可能你覺得做呢一樣嘢，你係想達成 ABCDEFGHIJK 咁樣嘅，但係咁樣實在太多嘢要兼顧啦，變咗當你做唔晒咁多嘢嘅時候呢，你可能會好挫敗。所以你可以嘗試將你要做嘅嘢縮成 ABC only。只要你可以達到呢3樣 KPI 咧，咁就已經係一個成功啦。而呢一個 mindset 咧，亦都可以去幫你攞翻你嘅自信心啦，同埋 sort of 係咧幫你療愈緊你嘅心靈啊。我感覺可能係曾經嘅一啲經歷或者一啲創傷咧，令到你所有嘢你都想要做得好好好完美，每一樣嘢你都要達到，每一樣嘢你都要滿足到。但係其實咁樣咧，只會令到你對自己嘅能力咧失去信心。而當你將你想完成嘅嘢縮成得翻 ABC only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感受翻多啲嘅愛同埋 passion 喺你做嘅呢啲嘢入面。我哋成日講話要活在當下，你唔係要活喺一啲擔憂之中嘅，而係你要識得去揾翻你 enjoy 做嘅嗰樣嘢，然後唔好諗咁多，做啦。同埋你係時候要去擺自己出嚟㗎啦，你係時候要俾人睇到你嘅光芒㗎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出海睇海豚啊？嗰啲人呢，每次一見到嗰條海豚跳上嚟呢，就會勁興奮、勁開心，而你呢，就可以想像自己係嗰條海豚咯。今年你就係要做嗰條海豚，你就係嗰個閃閃發光嘅主角。咁我哋而家睇下你點樣可以去突破自己。你點樣可以去突破自己呢？其實你係要 set 一個好清晰嘅意圖，一個好清晰嘅目標俾自己。Instead of 好多細細嘅嘢呢，可能你就要將你嘅 focus 擺喺1至2個或者3個咧，最多可能。咁呢個1至3樣嘢呢，就係你最需要 focus 嘅地方。總之你嘅目標就係要夠清晰同埋要夠集中，同埋你可能需要做一啲清理一啲 soul contracts 嘅 healing 啊，有一啲你唔再需要嘅一啲靈魂契約咧，你可能都要做清理啦，要 delete 咗佢，因為呢啲咧有好大機會就係令到你對自己嘅能力唔夠信心啦，或者令到你對於你要做嘅嘢有恐懼嘅一啲源頭。因為你係時候咧要記翻起自己係邊個啦，你真正要去做嘅使命究竟係啲乜嘢？當你冥想連結你高我嘅時候，你都可以去落呢一個請求你嘅 spirit 去幫你將一啲唔再屬於你唔再需要嘅靈魂契約全部燒毀。其實呢個係好 common 嘅，因為呢，我哋可能已經經歷過好多世啦。
咁我哋每一世可能都曾經講過一啲嘢係，可能係我曾經發誓要點點點嘅，或者我曾經講過，哇我一世或者我10世都要同呢個人一齊，又或者係因為你曾經一啲挫敗，我就發誓我永遠都唔會再做呢樣嘢。咁其實呢啲時候呢，你就已經落咗一啲靈魂契約㗎啦。咁但係到而家呢個 moment 嘅你呢啲曾經嘅誓言或者承諾根本已經唔再適合你㗎啦，但係佢可能仲影響緊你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第4組牌嘅朋友咧，你哋有時間有機會咧，就去做咗呢樣嘢佢啦。咁我哋而家睇下你嘅指導靈，你嘅靈魂想同你講啲乜嘢先。哇！我哋而家咧係有2個 horse 啊。咁其實無論咧你過去嘅經歷係好定唔好啦，你一直都係喺度成長緊嘅。而呢一啲嘅種種咧，都係為咗去成就呢一個 moment 嘅你。你係有咁嘅能力去用你嘅智慧，用你嘅經歷去影響你身邊嘅人，去帶俾佢哋好多 insight， 去將你嘅智慧分享俾佢哋。你要知道我哋嘅說話啦，我哋嘅思想啦，其實都係好 powerful 嘅。但係我哋可以點樣更好地運用佢哋呢？可以多啲同你嘅指導靈連結。因為其實佢哋2個咧都係講緊我哋一啲再高維度啲嘅 wisdom， 有可能你係需要去連結一啲唔同維度嘅你啦，有啲人可能叫做前世回溯啦，而喺呢一啲嘅過程入面咧，你都會更加可以記起你嘅能力、你嘅使命，一啲屬於你嘅 inner wisdom。同埋你要好小心自己嘅 energy 究竟係 focus 喺咩地方啦。如果你係 focus 喺嗰啲 fail 度嘅，你 focus 喺嗰啲擔憂度嘅，咁大家都知道 law of attraction 啦，你只係會 attract 更多呢啲嘅嘢。所以請你一定要好好覺察自己，你嘅 focus 究竟係想放喺咩位啊？你究竟係想 achieve 啲乜嘢㗎？你嘅 purpose 係乜嘢啊？你做呢樣嘢究竟有咩 intention 呢？當你將你嘅意念放翻喺正確嘅地方嘅時候，你只需要開心咁去做呢樣嘢，咁就已經足夠啦。同埋大家，如果你係有一啲心輪嘅礦石或者水晶呢，頭先我哋呢個都係心輪嘅，咁都可以用佢哋嚟做下冥想啦，去睇下你嘅心有啲咩 message 話俾你聽。咁如果你想做更深入嘅 reading 呢，就歡迎大家可以 DM 我啦。咁今日嘅解讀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你覺得呢啲 message 對你係有幫助嘅話呢，就歡迎大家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 comment 嘅。Thank you，我哋下次見，拜拜。